嘢啦，已經見到少少嘢啦。而家預備啦，有嚟啦，白色嗰檔啦。叮！繼續叮！又係出咗，全黑啊！呢個真係，隻腳出先喎，呢個。全黑喎呢隻。有啲咪灰咯。咦？又即刻識喐咯喎，已經。嗰個咩㗎咯喎？剪啊，而家開始剪。大隻喎。嚇？呢啲又好大隻喎。黑色。你嗰堆嘢，嗰堆咁嘅紙河車，食晒。哇！喺度食住血啊！有啲人話唔俾佢食嘅。食一定要食。哇！好大個喎，喺度食緊啊！爭住食嘅。俾任何狗都食㗎。大部分都食。但係佢食得曬，食得飽㗎啦。飽㗎，冇嗰5個食晒。我知啊，邊個知啊？最補嘅嘢，我哋自己嘅嘢嚟㗎。哦，都係仔喎。睇翻呢隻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應該就係8點15分鐘出世，仲有喎。啲河車，哇！喺通道都血，食晒啊！浸衣，哇！呢隻咧8點30分，15分鐘出一隻。而家就呢一隻咧就係、呢隻淨色喎，呢隻係嘛？呢隻第3隻，細隻啲啊，細一個碼。佢識四圍喐啦已經。哦，呢隻就知分曉啦。哎呀，曉叫添喎。嗱，
乸嚟㗎，俾佢有用啊！嗱，呢隻細啊，有得同你交代啊嚇，正式啊呢隻，呢隻細一個碼，正式啊，啊，咦？但係呢隻個頭咁嘅色出翻嚟，出翻嚟得㗎。呢啲係正式嚟嘅。正式嚟。好，唉，有翻隻俾佢交代啊，咪點搞啊？幾隻公就得同佢配嘅啫。有翻隻乸。舐下佢啦，開始舐下佢多啲嘢啦。